阿安寧啊，阿成而家都咁大個仔啦，無謂遮瞞佢啦。喂，做咩？我為咗遮瞞你兩個嘅事，而家累到我。你知啦，你都要同我遮瞞下得噶噃。你係咁噶啦。我唔想再替佢哋遮瞞啦，張先生係。我知道太太一定同我遮瞞嘅。我為咗遮瞞你嘅事，我嘅精神都唔知幾痛苦。係咯，你如果係唔明白嘅咧，呢個時候就無謂遮瞞啦。我嗱，應承你至緊要同阿姐遮瞞下嚇。以後我哋大家都無謂遮瞞。只怕替你掩得一時，唔能夠同你遮得一世嘛。與其護你，夠啊！何以你仲替佢遮瞞？你都太混啦！點解咁唔長進嘅事，你都要同佢遮瞞？老爺，你唔使替佢遮瞞。好啦，莫太，我係大家無謂再遮瞞啦。專心即係成日遮瞞住佢，但係呢條我問你點樣遮瞞佢？你講啊你！我遮瞞下咁都要噶噃，咁就算係知己朋友。講起咩上流社會啊？做咗啲傷天害理嘅事，就你同我遮瞞，我同你遮瞞。你知啊？安樂咧，新哥，你唔使遮瞞我啦。但係你唔能夠永遠遮瞞你嘅兒女噶喎，周明。而家黃師傅仲將呢件事遮唔完俾人哋知㗎。不過我對黃平，你要同我遮瞞呢件事，我最多。我會同你遮瞞嗰啲人㗎啦。嗱係咯噃。到呢個時候，我唔可以遮瞞啦，因為點㗎？嚇？到呢個時候，你都無謂遮瞞我啦。雪蓮同我遮瞞住今日我做錯呢件事。想替老母遮瞞啊！哼，好在你父皇親眼見啫。而家我仲可以遮瞞下啫，如果遲得3、2個月，你叫我點啊？三哥，我一向都好信任你嘅，但係我知道呢件事過，你一定會遮瞞我噶啦。你唔使替佢遮瞞啦。我就係想話求你兩個同我遮瞞下啫。咁你老婆迫於無奈為遮瞞呢件醜事啊，咁就將你阿媽毒死啊！阿陳太，無謂遮瞞我哋啦，呢一場。得啦，幾時都替你遮瞞噶啦。呢個叔仔今日咁樣同你遮瞞，都算對得你住啦啩？啊，咦，乜係你啊？阿二哥，二哥，求你同我遮瞞下就好啊，二哥，唔該你啊。遮瞞下啦。我女因為愛咗你，時時替你嚟遮瞞我。我而家知。單山鳳，既然你識穿咗，我亦無謂遮瞞你啦。你去咗邊處啫？爸爸知唔知啊？我梗係同你遮瞞啦。唔係遲下，想遮瞞都遮唔嚟噶啦。以前嘅事係我唔啱，我唔應該遮瞞你。仁哥，我覺得你呢，仲有好多嘢同佢遮瞞嘅，係咪呢？冇事啊，你唔使再遮瞞啦。我仍然遮瞞住我自己嘅人衝，能應付嘅辦法。嗱，如果你遮遮瞞瞞咁樣，就算對方唔知道，佢何生，你唔使再同我遮瞞啦。好噶啦，嗱，彈2、3竿嘢我洗下，咩嘢事我都同你遮瞞噶。